阮文安喺6月18號被捕，咁至於佢點解俾人拉呢？咁就據新聞所講啊，就係因為差佬喺行必嗰陣時咧，咁啊見到一個男子又好可疑咁啊，想去截查，咁跟住然之後呢，就話佢係呢個店鋪盜竊，咁啊將佢拉咗啦。咁首先啦，呢樣嘢會唔會牽涉到啲所謂嘅政見呢？咁其實有機會嘅，咁但係咪真係完全關政見事呢？咁我哋就直接睇埋落去啦。咁首先呢，就話佢喺呢個超市入邊偷咗11件嘢啦，總共價值咗140蚊。咁而且都有另外一條友嘅信用卡。咁而當中呢，阮文安就喺警署嗰度呢，係有即係叫翻佢嗰個朋友嚟嘅。咁所以其實個信用卡重唔重要呢？就唔重要嘅。假如佢唔係偷，假如係真係有朋友出嚟可以做證嘅話，咁而其後呢，阮文安亦都喺 Facebook 嗰度出咗個 post 啦，就話佢依家已經冇穿冇爛㗎啦，琴晚仲瞓得好冧添。佢淨係想講4隻字嘅啫，就係記得拎單，唔理幾多錢都好。咁至於嗰84蚊佢有冇俾呢？嗱，佢冇好確實咁回應大家，佢只係話識我嘅人呢就會覺得唔係，而唔識我嘅人呢應該都係覺得唔係。嗱，首先我唔明啊，首先點解唔識佢嘅人會覺得佢唔係呢？我作為一個我都算識佢嘅，咁即係我睇下叫唔叫識啦，即係睇咁多新聞。咁即係對於一個係成日叫人俾錢佢，然後點知最嬲尾喺馬會度出現啊，俾人知佢有賭錢嘅呢個習慣嘅人嚟講呢，咁我作為一個算係了解佢背景嘅人，我會點解會覺得你唔會呢？偷嘢係咪？即係你都已經係即係呃人呃開㗎咯喎，你唔爭在喺呢度呃。即係作為一個賭徒，我會覺得你會唔會其實係想即係搏啲人，即係當佢哋係弱智呢？即係賭徒有兩個心態嘅，第一就係賭，係啦，就係搏嚇。話唔定我今次出一個 post 澄清，話唔定真係搏到啲人信我呢。第二點，賭徒點解會賭錢呢？因為佢覺得自己好醒，係啦。咁可能佢覺得自己好醒，可能佢真係覺得自己嗱咁樣，我咁樣講係一定有人信㗎。好簡單，如果你真係冇做，點解你唔直接同人講我冇做呢？點解要喺度用反問句反問翻啲人覺唔覺得呢？但唔理點都好，反正我話覺得你會嘅。呢個情況就我哋又可以講翻啦。試當真，滕麗康佢偷完一次嘢 OK， 偷完點知又偷第二次，係咪先？大家都覺得佢唔會偷啊，點知偷過第一次？大家都覺得佢改過啦，佢倒埋出埋 IG 出埋 post， 咁都係又偷啊？咁有咩關係嘅啫？同埋佢以前有好多前科啊，即係例如又有人爆料，即係佢以前又偷開嘢啦。咁亦都有新聞我睇翻就係佢以前又有好多其他嗰啲犯案記錄啦，總之都係當然啦，唔係啲好大嘅，咁但係都要罰錢啦，起碼都要。所以作為誠信，作為你以往嘅過往記錄，我覺得完全唔可信先咯。而且已經喺7月9號咧就宣布咗會提堂㗎啦。咁呢度我先講啦，嗱，假如阮文安真係冇偷嘢，咁佢可以點樣澄清呢？佢可以話嗱，我咧喺呢幾時幾分嗱，佢當然佢答唔到幾多分啦，咁佢可以答到佢大概㗎嘛，因為佢就係喺超市出嚟嗰陣時就俾人拉啦。咁我大概話我啱啱5分鐘前俾咗錢㗎咯喎，咁然之後叫啲差佬去 check 呢個記錄啦，因為可能我覺得咧，可能佢真係覺得自己好醒啦，覺得就係呢樣嘢一定冇人知㗎啦，係咪先？即係我話我有俾錢，咁大家 check 唔到㗎嘛？嗱，唔係嘅。即係我有翻開零售嘅，我收過銀嘅，即係不論係電子即係自己自助交易、自助收銀又好啦，定係你係真係有人收銀都好咧。其實收銀機咧就唔係真係淨係收銀嘅，其實佢係有一樣嘢咧係所有店鋪嘅，即係唔理超市又好定係飲食業都好都有嘅，就係有一樣嘢叫埋數。埋數咧就係當嗰一日完咗之後咧，我哋大家就會 check 翻個收銀機啊，收銀機咧係會有記錄翻咧嗰日你應該個收銀機下面收銀嗰個櫃係應該要有幾多錢嘅。咁而阮文安咧就佢應該係冇翻過呢個行業，佢唔知有埋數，佢唔知收銀機咧唔係淨係收銀機咧係有呢個所謂嘅記錄。咁而且呢啲埋數咧係每一日都要做嘅，因為你要考慮到就係會唔會個員工找多咗錢呢？或者個客俾少咗錢呢？或者好似依家咁個客冇俾錢呢？咁所以呢，我哋就需要用收銀機嚟去即係埋翻筆數嘅啱唔啱啦。而且你有俾錢，咁我哋都有 CCTV 啊嘛，要考慮翻就個收銀機會唔會俾員工偷錢啦，會唔會俾人打劫啦之類咁嘅情況。咁亦都可以保證係就係個客話佢自己有俾錢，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個 CCTV 佢到底有冇俾到錢啊。所以綜合上述所講嘅嘢呢，即係如果阮文安佢真係冇偷嘢呢，佢可以 check CCTV 啦，叫啲差佬，然之後亦都可以 check 翻個收銀機記錄啦。
而唔係好似依家咁樣會俾人提堂，會俾人告啦。咁所以佢俾人告得我都擺到明冇㗎啦。咁佢仲要好即係懶係好正氣，好扮冇事咁樣話，我依家好瞓得好安樂，好冧咯。咁都係嘅，係咪先？即係佢之前呃完人錢之後再去賭錢，咁都係咁嘅啫嘛。佢都呃得人哋啲錢好安樂嘅攞去賭，係咪先？咁所以佢話佢安唔安樂嗰啲係咪先？即係有個殺人犯，佢殺完人，佢覺得自己好心安理得冇問題㗎。所以你結合翻上面所講嘅嘢，其實我啊覺得佢好大機會擺到明係偷嘢㗎啦。咁而今次呢條片咧都嚟到呢度㗎啦。如果有啲咩想講，歡迎喺下面留言 comment。如果中意片嘅，歡迎 like、subscribe、share。我係米哥，我哋下條片見，拜拜。